魚喎，堅嘢留意嚟嘅，今晚件堅嘢，今日嘅全部都新衫新褲啦。褲都新嘅咩？係啊，38蚊條褲，18蚊件衫，66蚊全身。佢着新衫整咩餸好嘅咯？嗱，你睇整咩餸啊？咦，黃魚喎，啊，新鮮鵝掌翼，鵝下巴，鵝下巴，鵝三寶。好，今晚呢就整個沙姜焗鵝掌翼，啊咁美味，煎黃魚，揾個菜檔就係咁啦。好，切啲鵝掌先。上次整那個鮑魚炆鵝掌翼又好食。嗱，呢個誒整掌翼嘅啊，全部蒜頭、乾葱頭、青紅辣椒、小米辣、拍沙姜。哇！今晚咁大膽用2隻小米辣啊！唔係好多嘅，個辣椒切圈就得啦。咁就得啦，唉。好，啊，睇緊未？睇俾數意思。執兩個沙姜落去，入晒味嘅。黐書滾下，走出去睇電視又要滾好耐㗎。滾佢，等佢冧先啦。哦，好，起叉得噶啦。不知不覺係咁依出水嘅啫，唉。滾15分鐘。好啦，即係出水之餘，順便過埋冧嘅。都唔係過冧嘅，原來係咁出水嘅。因為你哋呢幾咧湯鵝人士啊，全部用嗰啲嘅蠟啊。哦，魚毛嗰啲嘅。原冇啲嘅蠟，嗰啲嘅炒冇之後一亂就出晒你嘅，用蠟啲青啊！地蠟，蠟青唔準用啊。哦，咁好似你咁出菜嗰啲就個衞生方面就咁夠噶啦嚇。好啦，底味啊少不了鬼吉味啊，少少生抽，好，跟少少糖，少量芡，胡椒粉。啊，你呢個沙姜醬啊，老演員沙姜醬啊！得啦啊，哇！篤落啊隻手啊啲骨。好老嘅，咦，香噴唔知啊，讀少少攞抽去啊，攞抽係咁輕嘅掂味嘅啫，睇住個篤啊我啊，跳石，係啊，好似啲涼拌咁啊！依家睇係啊，整到咁就得啦，啊，好香啊啲沙姜醬，梗係啦，睇見都好味喎。好開始講，好，開火，少少油，準備就水。低嚿飛豬肉先，哇，好熱啦已經。我整啲都豬油喺度，好，放喺沙姜我嘅料嘅嚇，蒜頭啊，咁香啊聞聞我啫。冇法子咁香啊嘛。正啊呢個料豆，開始沙姜焗啊，料先。啊，呢個嘅正到你媽都唔認得，俾咗小丑去，即係白煙，即係前面辣椒啊。即係喺個餐咁樣煎嘅。啊，我講係啊，佢有呢個講嘅感覺啊，即係都燶燶地咁嘅練噶嘛。咁樣先香食落嚇。係啊，咦，落埋啲嘅落去啊，落啲幾粒嘅，冚過，收埋好嘅啦。即係就咁樣炆啊 ，OK 㗎啦。係啊，咁焗就得㗎啦。但係個焗有幾耐咧？你而家講埋60分鐘啦，中途要料佢嘅。好，啊要料啊，咁係燶啊。即係焗佢2-3分鐘，還是料，總共10分鐘。係啊，越嚟越香咯梗係啦，繼續。喎！1點火焗10分鐘。係啊，你而家講個餐夠興啊嘛。係。好，咦，呢餐幾靚嘢啦。片鐘。幾多位？沙姜焗掌翼啊！哇，香到香到冇朋友啊！今晚係咁餸，開飯啦嚇！最近剪片攰到踎嘴，整翻支靚嘢放鬆下先。晴天呢就係要雪凍嚟飲。呢隻嘅好啊，裏邊有草本精華喺度啊，飲起身啊，相對比較溫和嘅你啲嘅，唉，飲翻杯補補身先，嚟飲杯啊！清楚，啲寒氣即刻唰一聲走晒。用手揸住食，咪理佢。冇錯，睇見都正威。整隻嘅先，挖到架。係呀，請你哋識接噏。啊，咁夠冧先。夠再冧啊！燶郁嘅沙姜味，香香啊！正嘅咧，喺出邊買啲嘅。啊，好啱襯喎！發現沙姜同轉翼嚇，梗係啦。一人一條係咪？一條啊！嗱，黃魚你哋食啦，太多骨啦，我覺得都要黃魚。好嚟好，好嚟好。我覺得鵝掌翼最好食就係呢一嚿尖尖，哇，香，又香又入味。啊，呢個仲好食過上次一個咩啊鮑魚汁炆鵝掌翼啊，即係沙姜味好似咧，上次個炆又濕，因為一個乾啊，啲下巴好味啊喂。真係好乾香，應該可以想象到佢係咩。